我哋開始今晚個門徒培訓嚇。今日咧就醫治十課裏邊嘅，去到第五課啦，去到差唔多一半㗎啦已經嚇。講到咧，之前我哋講靈嘅醫治啦、心嘅醫治啦、肉身嘅醫治。今日咧就講我哋個生活個醫治嚇。咁我哋基督生命堂叫做生命堂啦嚇。咁其實個生命要帶入我哋個生活裏邊嚇，即係有生命冇生活就係冇乜意思嚇。所以其實我哋話所有嘢都係由心發出嚟。我哋心靈裏邊咧，我哋要認識我哋嘅主啦，同埋咧喺我哋生命裏邊咧去活出嚟，讓咧我哋嘅人際關係啦、處事為人啦，每一刻咧都係為咗福音嘅緣故。咁我哋嗰個終極目標，我哋就係講咩？我哋要將呢個福音傳到地極啦，讓每一個人都係有聽明福音。咁好似耶穌基督嘅事工都係一樣啦，佢出嚟傳道，其實3年半到就完咗佢個人生。咁啦，佢由佢受洗開始啦，進入佢嗰個事工啦，去揀選門徒啦，傳福音啦，跟住就行咗好多神蹟啦，醫病趕鬼傳道啦，傳天國近了，你們應當悔改。咁最後就進入耶路撒冷啦，走上十字架，跟住死而復活升天，咁就完成咗父神叫佢喺地上高嗰個嘅使命咯。咁有人會問啦，其實個時間咁緊迫，3年半佢做咗咁多嘢，佢點樣做嘅咧？其實佢就係時時刻刻嘅就係咩啊？做上帝叫佢做一做嘅咯，講上帝叫佢所講嘅。所以就每一樣嘢咧都係跟住神嘅心意去做。咁好奇怪就係佢將個福音傳開嘅時候咧，佢唔係話要經過啲咩大人物啊，亦都唔係話有啲咩大嘅宣傳啊、名人啊。而咧係揀選一班冇乜學問嘅小民嚇，咁其實我哋每一個信徒都係啦。其實我哋好多時都覺得自己冇乜能力啦，冇乜學問啊，但係上帝就願意用一啲世人睇為愚拙嘅人咧，讓嗰啲咧聰明嘅人咧都係羞愧。所以佢就係按住上帝嘅心意啦，每一日做佢應該做嘅事，每一日咧佢都揾時間同上帝去溝通啦、禱告啦。按時候咧瞓覺啊，按時候咧服侍主啊，應該做嘅就做，應該去嘅就去。所以咧佢不斷咁醫病趕鬼啦，教訓門徒啦。咁時候嚟到啦，你知道啦，福音書成日講話時候未到，時候未到。咁時候到嘅時候就係咩咧？佢就去到耶路撒冷啦，上咗十字架去完成個使命啦。所以睇翻轉頭就係咧，佢一日一日咁過嘅時間，一日一日咁樣去成就神喺佢嘅生命裏邊個心意。咁回看翻嘅時候，就係3年半裏邊咧，佢就完成咗佢應該要做嘅事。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好喺翻耶穌基督嗰3年半嘅事工，就學會咗其實我哋應該每一日點樣去過我哋嘅生活。呢個就係我哋今日所講嘅題目啦，就係嗰個生活嗰個嘅醫治嚇。咁大家要明白啦，上帝咧喺我哋每一個人嘅身上高都會成就佢個美意嚇。咁其實好公平嘅，每一個人都係有24小時嘅，一個人有24小時，每一個坐喺度嘅弟兄姊妹都係有24小時。咁我都係啦，每個人個命數都係有限啦嚇。即係摩西話咩啊？長命嘅70歲或者去到80歲嚇。咁喺唔同階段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咧回看嘅時候咧，其實上帝都有佢嗰個美意，有佢個計劃裏邊。咁咧，我哋要按住佢嘅使命啦，一步一步跟住上帝去走。我哋唔好行喺上帝嘅面前。其實上帝叫我哋做每一樣嘢，未必係一件好大嘅事，可能啲好小事，可能 send 個 WhatsApp 或者打個電話去關心一個弟兄姊妹，我哋都係跟住去做。咁其實日子過咗之後咧，我哋忠心咁完成咗上帝俾我哋任務嘅時候咧，佢有一日咧會讓我哋咧睇到話，即係我哋已經完成咗佢嘅事啊！好似耶穌基督嗰3年半嘅事工都係佢每一日跟住上帝父神阿爸父嘅方法去行嘅時候咧，佢要講嘅講，要做嘅做。咁到回看嘅時候咧，就喺十字架上高去完成咗嗰個偉大嘅救恩。所以我哋要忠心咁去完成啦嚇。我哋常常咧去讓聖靈去引導住我哋，無論大事好小事好嚇。咁咧讓我哋知道咧係當中要做主要我哋去最重要嘅地方啦，亦都知道主要我哋做最重要嘅事。其實睇翻耶穌嗰個背景咧，本身就係拿撒勒啦，拿撒勒呢個地方就好謙卑啦，好窮啦。成日講嗰句説話就係咩？拿撒勒就咩好東西咧，係咪？所以咧，其實我哋唔需要睇個環境，亦都唔需要睇個條件，因為上帝俾我哋呢一個已經係最理想嘅環境、最理想嘅條件。佢要用呢樣嘢嘅時候咧，佢就會用呢樣嘢去成就佢嗰個偉大嘅事。所以講到生活嘅醫治，就係我哋要懂得點樣將我哋個生活啦，成個嘅生活去跟隨神。其實好重要就係話咧，我哋要知道我哋要去嘅地方係好重要，做嘅事都係好重要。
無論我而家個情況係點都好，好重要一樣嘢咧，我哋知道我哋個身份已經係上帝嘅兒女。咁咧，我哋學習今日點樣去喺生活上高得到醫治。我哋有聖經嘅可以打翻開以弗所書啊，我哋一齊睇以弗所書嘅第5章今日嘅經文。以弗所書5章第1節。首先就講到我哋嗰個身份啦。我哋每一個都係蒙神所愛佢嘅兒女啊，呢個就係我哋個身份。5章1節佢話：所以你們該效法神，好像蒙慈愛嘅兒女一樣嚇。我哋每一個都係蒙愛嘅，我哋個身份就係神嘅兒女嚇。所以我哋生活中做一樣嘢，我哋每一件事，無論大事小事、好事壞事都好，或者係苦難嘅事啦，或者係快樂嘅事都好，我哋都係當中咧，我哋睇到主俾我哋嘅愛，每一件事都要睇到主俾我哋嘅愛。跟住跳到第15節，佢話：你們要謹慎行善，不要像愚昧人，當像智慧人。要珍惜光陰，因為現今嘅世代邪惡。我哋都要珍惜光陰，因為咧每個人都係得24小時啊，冇着數，冇話會25小時，都冇少過24小時。我哋要珍惜，我哋唔好咧浪費咗上帝俾我哋每一日嘅光陰，因為而家呢個世代邪惡。跟住咧就話不要作糊塗人，要明白神嘅旨意。所以呢個每一句都係有一個負面，有一個正面嘅。負面就係咩咧？唔好作糊塗人。糊塗人嘅意思就係咩咧？就係話我哋唔知道神嗰個旨意咯嚇。聰明人就係咩咧？明白神嘅旨意，明白神嘅旨意。跟住就講到第18節，佢話不要醉酒，酒能使人放蕩，但要被聖靈充滿。我哋唔好醉酒。醉酒嘅意思就係咩咧？我哋醉呢個世界。我哋跟咗呢個世界去行，咁咧酒就係咩咧？酒就叫我哋咧就唔失去咗我哋嗰個控制能力啦。好多時候咧都會係做一啲我哋平時可能唔敢做嘅，或者再講一啲我哋平時唔敢講嘅嘢。呢個就係嗰個醉酒嘅狀態，即係個人咧就俾嗰個酒精去控制住我哋，就唔係咧我哋去 control 我哋自己。佢嘅負面就係醉酒啦，跟住咧正面就係咩咧？我哋要被聖靈充滿。聖靈充滿就係咩咧？我哋嘅意思放低，讓神嘅意思咧去喺我哋生命裏邊去活出嚟。咁呢個就係咧聖靈充滿嗰個狀態。咁我哋要明白神嘅旨意咧，就其實就咩？等於聖靈充滿嚇。我哋明白神嘅旨意，透過話語聖靈感動我哋，我哋能夠了解上帝喺呢件事上高俾我哋嘅旨意。耶穌咧點樣喺我哋生活裏邊活出耶穌基督嘅樣式咧？就係過住一個聖靈充滿嘅生活。跟住第19節佢就講到肢體相交啦嚇，當用詩章啦、頌詞啦、靈歌啦，彼此對説，口唱心和咁樣讚美上帝。呢就講到我哋要常常同一班信徒喺埋一齊咯嚇，讓我哋咧可以一齊去用歌聲啦去讚美我哋嘅上帝。所以帶嚟就係我哋要謹慎自己，愛惜光陰。我哋要常常明白神嘅旨意。我哋常常要被聖靈充滿，同埋咧，我哋常常咧同肢體喺埋一齊去讚美上帝。咁跟住最後咧就係20節，佢就話：凡事要奉我主耶穌嘅名，常常感謝父上帝。佢當中咧就會用我哋咧要生出一個感謝嘅心，同埋咧會有彼此順服喺個肢體嘅生活嘅裏面。所以就講到我哋要愛惜光陰啦。啱啱過咗年冇幾耐啦，大家都可能有好多新年嘅大計嚇。我唔知大家今年有啲咩特別大計想做，但係呢度就叫我哋咩？要珍惜光陰，讓我哋嘅生活咧係被喺聖靈嘅正常時常日常裏邊去常常去帶領住我哋。所以咧，我哋首先要明白咧，好重要一樣嘢，我哋要認識幾樣嘅事實，讓我哋嘅生活得到醫治。第一樣咧就要認識嗰個自我咯嚇。嗰個真嘅自我嚇，我哋而家講嗰啲就係一啲事實啦，我哋要去認識嘅事實啊，認識嗰個真嘅自我。真嘅自我就係咩咧？就係話好似魚喺水裏邊係最幸福嘅，鳥喺空中裏邊飛咧係最自由啊！人都係一樣嘅，我哋人咧係活着嘅時候咧，我哋係為咗咩去活咧？係為咗我哋嗰個永遠嘅生命啊！嚇，為咗唔係揾 Kelvin 啊，係為咗永恆去活。OK 嚇，為咗永恆去工作啦，為咗永恆去生活啦。咁我哋譬如人生，我哋譬如每一個階段都係㗎，讀書又好，結婚又好，有小朋友又好，好重要一樣嘢，我哋為咗咩啊？將來我哋個永遠個生命嗰樣嘢去活。所以如果你認識我哋自己嗰個身份錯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為咗啲錯嘅嘢去活，咁樣嘢就唔啱。咁我哋要喺做出嚟之前，我哋要認識自己嗰個身份係乜嘢？認識自己嘅身份係咩？咁第一樣嘢就係咩咧？我哋好成日都講，我哋為咗我哋個創造係咗咩咧？
我哋其實係為咗榮耀神嚇，好重要。我哋為咗榮耀神而被造嚇，我哋為咗榮耀神而被造，所以咧我哋要喺基督裏邊去認識我哋自己。我哋嗰個創造嘅原理就係咩咧？我哋要榮耀神嚇。咁呢個咧就係讓我哋咧知道我哋係我哋嘅生命，我哋每一日我哋做每一件事，每講一句説話，我哋都係咩？要為咗榮耀神去做。咁咧好重要一樣嘢，我哋有一個尊貴嘅心或者尊貴嘅感覺咧嚟到我哋心裏邊。好似耶穌基督，雖然佢係一個木匠，係一個好唔顯眼嘅家庭長大，但係佢就係咩啊？上帝嘅兒子，呢個就係佢真正嘅身份。所以佢講嘢嘅時候咧有權柄啦，有一個尊貴嘅能力。咁如果你唔明白清楚呢樣嘢嘅時候咧，咁我哋嘅關注就會關注錯咗啦嚇。有時咧，我哋喺個控告嘅環境裏邊嘅時候咧，我哋會忘記咗我哋自己就係神所愛嗰個嘅尊貴嘅身份。呢個就係我哋做嗰個目的啦，我哋所講嗰個目的嚇。咁第二樣嘢咧，我哋要知道咧，我哋係蒙愛嘅，我哋係大蒙專愛嘅眷愛嘅，大蒙眷愛嘅神嘅兒女。即係講到咧，就係我哋嗰個神嘅後嗣呢樣嘢嚇。喺基督裏邊咧，我哋每一個都咩新造嘅人嚇，不被定罪嚇。所以咧，我哋係蒙主嘅愛嚇。所以無論我哋點軟弱都好，上帝都係咩啊？絕對嘅愛我。我哋首先要明白呢一點先。其實無論我哋剛強又好，軟弱嘅好，我哋上帝都愛我。所以我喺軟弱裏邊嘅時候，我哋要更加去需要上帝嘅幫助嚇。我哋咧唔好俾魔鬼控告我哋啊，又做錯事啦，又犯罪嚇。好緊要一樣嘢，我哋改變咧唔係一個控告去改變，我哋改變係因為咩咧？係因為愛咧讓到我哋改變。啊！我哋唔係因為控告去改變我哋自己，而係讓愛去改變我哋。嚇！咁呢個就我哋用我哋個身份啦，我哋係榮耀神嘅目的啦，跟住我哋係大蒙眷愛神嘅兒女。咁第三就講到咩咧？我哋係君尊嘅祭司。我哋講到君尊嘅祭司。大家都好熟嗰節聖經㗎啦，就係彼得前書嘅2章9節。佢話：唯有你們是被揀選嘅族類，是有君尊嘅祭司，係聖潔嘅國度，係屬神嘅子民。要叫你們宣揚那召你們出黑暗入光明者嘅美德。呢個就講到我哋嗰個耶穌基督嗰個我哋嗰個身份，我哋就係咩家庭嗰個祭司長啦嚇。所以咧，上帝唔單止做我哋，亦都係愛我哋，亦都俾我哋一個使命。我哋呢個君尊嘅祭司就係個目的咯。我哋講嚇，我呢個目的，另一個目的，榮耀神一個目的。我哋咧有一個君尊一個使命，亦都係一個神同人中間嗰個嘅橋梁啦。咁以前嘅以色列民嘅祭司就係為到嗰班以色列民去代禱啦，將獻祭啊好多嘅事啦。咁所以其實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咧，我哋喺家庭裏邊，如果屋企未信嘅時候咧，我哋要為到我哋家人嘅救恩去禱告。所以無論我哋喺公司又好，喺學校又好，或者喺我哋日常接觸到嘅人當中，我哋都係咩啊？都係一個上帝嗰個使者，上帝嗰個大使，福音嘅大使。我哋咧嗰個基業就喺呢度嚟啦嚇。咁我哋成日講話，我哋弟兄姊妹有互相代禱啦。其實代禱都係一個傳福音嚟嘅嚇。呢個就係我哋有個基業觀嚇，知道。我哋咧按住上帝嘅心意去做嘅時候，呢個就係我哋地上高重要嘅使命。就好似哥林多後書5章20節話：所以你們作基督嘅使者，就好似神藉著我哋勸你哋一般。我哋咧要睇基督求你們和神和好。嗱，呢個就係我哋嗰個大使命啦。就係我哋真係要讓神去讓人可以即係靠住我哋嘅生命去認識上帝，亦都將個福音咧可以傳到俾佢。所以如果你個方向走錯咗嘅話咧，其實咧就咩都會做錯。我哋要做主，唔單止做主日嘅信徒，而係咧我哋真係要按住主俾我哋嘅路去行咯嚇。個中心點要擺翻啱嚇。我哋每一個都已經重生嘅弟兄姊妹，我哋生活上高要有一個永恆嘅意義去推動我哋啦，讓我哋咧懂得點樣去活出嚟。如果唔係咧，就一生就好似好空虛咁樣。跟住咧，我哋上帝就用我哋一生啦，24小時啦，70年、80年嘅光時間啦，同埋一個我哋個人際嗰個嘅網絡，人際嗰個網絡，
嗰個聯絡網。人際嗰個聯絡網，就讓我哋咧喺呢個地上高活嘅時候咧，就有上帝佢俾我哋個好重要嘅計劃。咁唔同階段啦，20歲有20歲個計劃，30歲有30歲個計劃，40歲有40個計劃。所以唔同階段嘅時候，我哋會遇到唔同嘅人咯。咁喺裏邊嘅話咧，都有上帝俾我哋嘅計劃啊。所以我哋要靠住常常俾聖靈去引導我哋啦，讓我哋咧知道佢嘅計劃係咩去完成嚇。咁我哋被動嘅，我哋係蒙上帝所愛嘅。但係咧，我哋係要好似如果睇翻聖經都係啦，彼得就佢身邊有咩？有雅各，有呢個約翰嚇，同埋咧保羅身邊都有好多佢嘅同工啦嚇。佢信咗主之後，有巴拿巴啊、提摩太啊、提多啊、亞居拉啊，同埋呢個亞基拉同埋百居拉嚇，好多屬靈嘅同工啊。呢啲關係咧都係上帝為佢喺唔同時間去預備。每一次去報道嘅時候，3、4次嘅旅行報道嘅時候，上帝都為佢預備咗一班戰友同佢咩一齊去打呢個屬靈嘅戰爭嚇。所以我哋有時要打開眼睛啦。我哋咧見到天國嘅榮耀，見到上帝嘅榮耀。其實咧，我哋身邊有好多重生嘅人啊，或者重新一齊行嘅弟兄姊妹，一齊行呢條天路。咁呢個我哋好用我哋一生時間去做啦。咁第5咧就係要恢復翻我哋嗰個角色同埋經歷咯嚇。每個人個經歷同埋角色都唔同嘅嚇。每個人個角色同經歷唔同，但係呢個角色同經歷可以係好嘅，亦都可以係壞嘅。但係好重要一樣嘢就係咩？讓我哋成就最重要嗰個計劃咯。呢就講到我哋嗰個恩賜或者我哋個崗位嘅問題。我嘅崗位你唔可以取代，你嘅崗位都唔可以取代。所以每個人都係咩？我哋要發現啦，我哋要用我哋發現我哋嘅角色係咩啦，同埋知道上帝擺我哋嘅計劃係乜嘢嚇。咁我哋要知道喺唔同人生階段啦，有唔同嗰個嘅上帝俾我哋嘅供應啦。咁牧師講嗰邊度嘅時候，佢舉咗個例子，就好似孤兒之父George Mueller 咁樣嚇。佢話有2個老婆嘅嚇，第一個老婆咧就係比佢年紀大嘅，第二個老婆咧就比佢年紀後生嘅。咁第一個老婆咧就因為佢第一個階段佢要建立嗰個叫孤兒院嚇，孤兒院就要一個比較年紀大啲嘅即係成熟啲嘅太太。咁但係到後期嘅時候咧，因為佢要周圍去報道，走嚟走去，所以咧佢就第2個太太咧就比較後生，細佢好似20年嚇。所以喺唔同嘅階段嘅時候咧，神都為我哋預備咗唔同嘅角色啦，預備咗唔同嘅經歷啦，讓我哋咧可以活出一個好精彩嘅人生。所以好重要一樣嘢啦，呢個就係個事實啦。即係我哋認識咗自己之後，知道我哋係榮耀神係一個目的啦。我哋要做一個君尊嘅祭司，同埋咧，我哋係因為上帝愛我哋一生咧就為佢所用。喺我哋唔同嘅角色裏邊咧，都讓我哋見到上帝嗰個嘅作為。所以仲有一樣嘢，我哋點樣去恢復翻呢樣嘢咧？嚇，所以認識自己係好緊要嘅嚇。好，揾唔到個插住先，揾唔到個分叉。好，咁我哋知道咗之後咧，我哋好重要一樣嘢，我哋要恢復翻一個咧，我哋叫蒙恩嘅時間表嚇。恢復翻一個我哋叫蒙恩嘅時間表嚇。咁因為頭先就係我哋嗰個事實啦，即係我哋知道我哋認識咗我哋自己啦，我哋咧係永神益人建立天國，呢個就係我哋個人生好重要嘅目的。跟住咧，我哋要恢復翻嗰個時間表。呢個時間表咧有2個字嘅，第一個係蒙恩啦嚇，第二個就係時間表。蒙恩嘅意思就係咩咧？係蒙就係被動啦，即係我哋咧係被聖靈去帶領住我哋去行嘅。OK，聖靈帶領住我哋24小時啦，每一日啦，每一個禮拜啦，每一年啦，每一個階段啦嚇。唔係自己想點，而係上帝俾我哋個計劃係咁點樣嘅時候，我哋就去跟住去做。所以唔係話一定要做一啲好大嘅事，其實咧我哋咧時無論大事又好，小事都好，咩繼續去俾聖靈去引導我哋。
所以有時做得好嘅都係將榮耀歸翻俾上帝，做得唔好嘅時候咧，我哋咧就知道聖靈咧會去包底，所以唔死板嘅，係活潑嘅。聖靈咧係好活潑咁樣去帶領住我哋，讓我哋去跟隨。所以首先講就係咩咧？我哋有7日係嘛？7日我哋咩要主日為中心生活嚇？呢個我哋呢個講過嚇。7日嘅頭一日，我哋咧就係主耶穌復活嘅日子，我哋咧就係走為聖日，我哋一齊去建立個祭壇啦嚇。咁7日個祭壇嘅信息咧，就讓我哋咩喺每一日每個禮拜嘅週中去活出嚟嚇。所以我哋又話週日嘅講章咧，就係 Kevin 每個禮拜喺個講壇度所講出嚟嘅。而週中嘅講章就係咩咧？每個人喺你哋個現場嘅環境裏邊去活出嚟嘅。所以我哋要以主日為中心啦。有人講過咩？主日我哋守主日就係一個基督徒嘅一個標記嚇，一個標記trademark 嗰個意思嚇。好重要就話，如果我哋咧唔睇重主日嘅時候咧，我哋慢慢咧就會咩越嚟越聽唔到上帝俾我哋嘅聲音嚇。所以我哋咧常常咧係緊守主日啦，同埋一班信徒去相處嚇。我哋要用主日成為一個中心點去帶動住我哋，帶住我哋其他日子每日嘅一日嚇。咁每日做啲咩咧？每日我哋有7日頭一日就主日啦。週中嘅時候，我哋每日朝頭早咧有一個禱告嚇，祈禱嚇。呢個祈禱咧就好重要啦。我哋每一日都要做，讓我哋咧可以係每一日開始嘅時候嚇，讓我哋咧可以真係去朝見我哋嘅上帝。好似耶穌基督都係一樣啦，佢好忙嘅事工。但係呢個常常都係咩？獨自去到山上高去禱告嚇，讓咧上帝咧指引佢，帶領佢每一日。所以定時禱告好緊要一樣嘢，讓我哋恢復翻我哋頭先所講嗰啲事實，讓我哋再一次去 remind 翻我哋自己。第二就係咩咧？我哋要裝備我哋自己，我哋自己有自己嘅崗位，有自己嗰個嘅角色。我哋嗰個崗位咧，或者角色啦嚇。我哋個角色，我哋要知道嚇。我哋每一日嘅時光嚇，我哋點樣去用？好似咧耶穌喺加利利咧去接觸去揾人啦嚇，一步一步咧咁樣去上帝跟住父神嗰個旨意去做佢嘅事嚇。佢好似聖經福音書所話咩啊？我所做嘅都係父神叫我做嘅，我所講嘅都係父神叫我所講。亦都係啦，保羅都係一步一步咁跟住上帝去行啦。直到咧去到羅馬去見到凱撒，所以就係每一樣嘢都係啦。我哋翻工嘅時候啦，我哋譬如接觸人又好，去同人傾偈都好，我哋常常要敏感聖靈俾我哋嘅帶領，喺每一個細節嘅裏邊咧，讓我哋知道聖靈嗰個俾我哋嘅指引係乜嘢嚇。所以我哋關注點就係咩咧？我哋要常常禱告啦，常常咧去跟住聖靈嗰個嘅帶領。咁跟住咧就會帶落去咧，我哋有7個嘅現場嚇。即係我哋生活咧有7個嘅現場，咁大家都記得嗰7個現場係乜嘢？第一個現場就係獨處咯嚇，獨處嘅現場。咁啊 Kelvin 最中意自己獨處嘅嚇，就係意思就係咩咧？我哋咧我哋個心靈啦嚇，安靜啦，安靜喺上帝面前去。同佢去溝通啦，去明白佢嘅心意嚇。我哋嘅心懷意義咁咧，就讓上帝去保守嚇。咁呢個獨處就係好重要，我哋嘅心靈去面對住啊。第二咧就係我哋好多時會接觸就係家人啊嚇。家人好重要一樣嘢咧，我哋要常常去溝通嚇。溝通，我哋常常咧去溝通，讓佢咧去。讓我哋譬如夫婦關係要改善啦，或者我哋同我哋孩子咧會有改善。咁我哋咧就會常常為我哋屋企人嗰個生命去禱告啦，嚇，為佢嗰個靈命去禱告啦，嚇。咁第三咧就係我哋成日會嘥好多，唔係嘥，用好多時間嚇，公司或者學校。即係我哋咧一日咧可能嘥8個啦至10個鐘頭啦，嚇。去接觸好多人啊事咁樣嚇，翻工嘅時候咧，大家都要努力去做好自己應該做嘅嘢嚇，do your best 嚇。咁另外咧喺當中，我哋去尋找有傳福音嘅機會啦嚇。牧師成日我 term 咧就係揾嗰啲
登山寶訓嗰啲八福人啊，虛心嘅人啊，哀慟嘅人啊，為受逼迫嘅人啊，揾呢啲人咧去為佢傳福音，要靠住聖靈。所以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聯絡網咯。咁佢第四咧就講到我哋教會啦嚇。講到我哋教會嗰個生活啦，教會嘅生活就係我哋咩咧？我哋要相聚啦，我哋喺主日裏邊聽道啦。另外就係裝備自己啦，裝備自己就係大家要預備有一日咧去咩宣講上帝嘅道嚇。我哋要傳福音啦，同埋宣教嚇。咁讓神嘅話咧成為我哋嗰個生命嘅一個指標嚇。其實我哋嘅代禱都係一個傳福音嚟嘅，我哋要好忠心咁樣去做。咁跟住咧就講到我哋有時會見到啲親朋戚友啦嚇，親朋戚友嚇。可能咧就過年見一次啦，或者做生日嘅時候會見一次啦嚇。咁呢啲人咧，除非佢好重要咧，牧師教導咧就話要保持聯絡咯，保持和睦啦。有機會嘅時候咧，就幫我哋去傳福音嚇。譬如喺過年嘅時候啊，嚟緊我哋會過年啦，會可能一年見一次嗰啲朋友都可以同我哋去講福音。咁跟住就最後兩個地方咧，就係地區啦。地區就係講到我哋啲鄰舍啦，或者我哋啲成日會見到譬如去街市買餸啊，見到嗰啲老闆啊嚇，或者去啲鋪頭幫襯熟咗啊，或者去飲茶成日見到啲伙計嚇。咁呢班人咧都係一班我哋睇佢係咩？要揾呢啲飢渴慕義嘅人，去揾嗰啲困苦流離嘅人。個目標都係將個福音去傳俾佢哋。最後咧就講到一個世界啦，世界福音化啦，就係講到宣教咯嚇。講到宣教嗰樣嘢啦，為呢個宣教士去代禱啦，同埋咧我哋而家去預備自己去裝備自己啦嚇。咁我哋要譬如學好語文啦，同埋咧去儲我哋嗰個嘅見證啦嚇，好讓咧我哋有機會咧去將呢個福音傳開去。咁所以好重要一樣嘢啦，呢個就係我哋嗰個成個嗰個嘅蒙恩嗰個時間表啦。咁點樣可以將自己放喺呢個蒙恩嘅環境裏邊咧？就係我哋每一日都要看到同埋聽到咧，上帝俾我哋嗰個嘅指引嚇，呢個生命就好緊要啦嚇。上帝咧常常將我哋擺喺個世界裏邊，但係我哋唔屬呢個世界，我哋唔可以融入呢個世界裏邊，唔好俾佢同化咗，而係分別為聖。而我哋咧唔好忘記自己嘅身份啦，唔好忘記自己嘅使命係乜嘢。所以個秘訣就係咩咧？我哋要保守我哋嘅心啦，由朝頭早到中午到晚上都係常常平安嚇。我哋唔可以好似個世界咁樣好凌亂啊咁樣嚇，我哋都唔係融入去，但係我哋咧我要用我哋嘅生命去影響生命，影響呢個世界。好似耶穌話班門徒進入咩狼群一樣，所以佢哋要靈巧像蛇咯，順良如鴿子嚇。傳福音咧，去得着呢個百福人。我哋唔受呢個世界嘅影響，但係咧我哋都係活喺呢個世界嘅裏邊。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嗰個蒙恩嗰個時間表啦，讓我哋嘅生命咧真係可以喺7日裏邊啦，24小時有限嘅年歲啦，70年、80年裏邊都係去俾主去使用，喺唔同嘅現場裏邊啦，去發揮翻我哋嗰個嘅事實嗰個本質。咁跟住咧就講到咩咧？就係我哋要從一個軟弱嘅體質，我哋得醫治啦嚇。我哋好多時都係軟弱嘅。得到個醫治嚇，軟弱嘅體質嗰度得到醫治，咁就好似緊要3樣嘢啦。第一就係我哋知道我哋蒙愛啊嘛，頭先講過，呢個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好重要咧，就我哋有個使命啦。第三咧就係好重要一樣嘢，就我哋要一個教會嘅生活。使命我哋可以講係異象嚇。我哋個軟弱嘅身體，如果要得到醫治咧，好重要就係要有愛啦。我哋知道我哋蒙愛嘅，同埋咧我哋要有異象，有我哋嘅使命，同埋咧我哋會過一個蒙恩嗰個嘅教會嘅生活。就我哋睇翻以弗所書啦，有聖經可以開翻以弗所書。以弗所書嘅第4章第25節到第30節。4章25到30節，佢話並且要穿上新人，這新人是照着神嘅形象做的，有真理同埋仁義同埋聖潔。
所以就講到我哋嘅一個新嘅生命嚇，穿上新人，係有神嘅形象嘅，有上帝嘅聖潔啦，亦都有真理嘅仁義。跟住講到就係我哋要棄絕一啲嘢啦，棄絕一啲咩咧？就係一啲謊言啦，一啲去不要犯罪啦嚇，生氣不要犯罪啦，唔好含怒到日落啦嚇，亦都唔好俾魔鬼留地步啦嚇。跟住講到咧，我哋唔好去偷竊啦，我哋咧按正經事去賺錢啦，去養活自己同家人啦。跟住29節就講到咩咧？污穢嘅言語一句都不可出口，只要隨時咧講造就人嘅好説話，叫人聽到嘅時候咧就有益處嚇。咁樣咧聖靈去指教我哋嘅時候咧，或者去改變我哋嘅時候咧，我哋唔好叫聖靈擔憂嚇，讓我哋咧有呢個承受咗嘅印記，去等到得贖嘅日子嚟到。而我哋活出嘅時候咧，就活出上帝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命定。首先我哋知道上帝係愛我哋嘅，無論我哋幾咁軟弱都好，佢都係會愛我哋。所以咧，我哋個體質係會因為愛去改變。個體質咧就唔係因為嗰個控告去改變。咁咧改變係咩咧？譬如跟住睇到第5章啦，第5章第3、第4節講到一啲唔好嘅嘢，我哋要改係嗰啲淫亂啦、污穢啦、貪婪啦，唔可以提。跟住嗰啲淫詞啊、妄語啊、嬉笑嘅話都不宜嚇，使我哋常常説感謝嘅説話。聖經話我哋個心有啲咩嘅時候咩，就係喺我哋嘅口裏邊咩講出嚟。所以如果你入邊有污穢啦、有貪婪啦、有淫亂啦，或者一啲嬉笑嘅嘢咧，就喺口裏邊會講出嚟咯。所以呢啲我哋要改變啦。咁常常要做啲咩嘢咧？就係話要察驗啦。第10節佢話總要察驗何為主所喜悅嘅事。嗱，暗昧無益嘅事，不要與人同行，倒要責備那行這事嘅人，因為他們在暗中所行嘅連提出嚟都係可恥。我哋知道我哋有啲體質咧，要去得到醫治。首先我哋要有上帝俾我哋嘅愛啦，用愛去推動我哋去改變。另一樣嘢我哋要有異象咯。我哋咧知道咧，我哋生落嚟係為咗咩？榮耀上帝嘅。跟住咧就去過一個蒙恩嘅教會生活。所以我哋唔可以停止啦，我哋不斷咁樣去救人咩？去穿上呢個新人嚇，需要過一個蒙恩，喺個蒙恩嘅環境、蒙恩嘅肢體生活裏邊。咁所以講咗幾樣嘢啦，我哋要靠咩咧？我哋唔好靠肉體，我哋咧要靠聖靈。我哋唔好靠肉體，我哋要靠聖靈。靠聖靈就係咩咧？頭先我講過啦，就係求神嘅意思啊嘛。我哋要明白神嘅心意。頭先5章10節嗰度，要察驗何為咩？神所喜悅嘅每一件事。咁我哋要習慣，我哋其實肉體好習慣嘅。我哋常常咩？用我哋肉體去生活啦，靠我哋肉體去反應啦嚇。我哋咧，所以無論做任何嘢嘅時候咧，我哋可能要停一停，諗一諗。我哋問一問主啊，你究竟想我點樣嚇？點樣咧？我哋唔好直接去反應。我哋要有時咧停一停，諗一諗嘅時候。聖靈就用嗰一刻咧，嚟去感動我。有冇一個聖靈俾我哋嘅聲音越嚟越強咧嚇？另一樣嘢咧就係我哋會唔約束自己，即係我哋話冇節制，冇節制，冇節制。意思就係話咩咧？我哋去到一個失控嘅地方嚇。譬如我哋我唔知啊，有時我哋睇手機都係嘅。一睇咧，可能睇嗰啲片又好，睇啲 YouTube 又好，睇成個幾2個鐘頭都唔會瞓覺嚇。咁我自己以前都有試過呢啲咁嘅光景嚇，或者打機啦，或者上網啦，甚至咧有時會懶惰啦嚇。咁但係其實主要係俾我哋有自由啦，但係喺自由裏邊，我哋咩都要有一個節制咯嚇。聖靈9個果子，最後嗰個果子就係節制。所以我哋每一日都有自己嘅時間表啦嚇。譬如今日朝頭早起身。咁我可以做自己想做嘅嘢啦，咁樣又唔使翻工，咁啊走去做運動啊、飲咖啡咁樣嚇。咁跟住咧就要翻去準備今日講嘅嘢啦，咁啊要翻去準備今日要講嘅道嚇。咁跟住嚟嘅時候就要係啦，帶咗一個禱告嘅心啦，做上帝要我做嘅，講上帝叫我做講嘅。所以每一日大家都有個時間表嘅嚇。咁當我哋完成咗上帝要我哋做嘅嘢，譬如今晚完咗啦嚇，咁我就會翻去休息啦。咁啊會享受下嗰段自己嘅一段時間啊，做自己想做嘅嘢嚇。咁呢個就當係咩咧？當係主俾我哋嘅賞賜咯。啊，我哋無論去玩又好，去睇戲又好，去運動又好嚇，我哋都係就係應該做嘅，好平衡嘅，冇受控告嘅咁去做。所以其實個節制好緊要啦。即係我哋做嗰樣嘢，我哋唔好俾嗰樣嘢控制我哋，而我哋真係可以控制嗰樣嘢。
同埋享受嗰樣嘢咧，就係讓咩啊？上帝去藉着嗰樣嘢咧，讓我哋可以 recharge 咁樣嚇，做一次嘅，聽日咧再繼續去為佢做工。第三樣嘢咧，我哋要唔好成日冇長進咯嚇，冇長進，上進咯我哋成日嚇冇上進。意思就係話咩咧？我哋會發白日夢。成場發白日夢，意思就係咩咧？我哋冇心長進咯嚇，我哋好散漫嘅。原因就係咩咧？原因就係冇咗呢幾樣嘢啦。我哋冇使命啦嚇，我哋冇咗個使命感嘅時候咧，我哋就咩啊？就會呢個懶惰起上嚟啦，同埋冇異象咯嚇。咁其實好緊要嘅，我哋要榮神益人建立天國，呢個就係我哋終身個目的，亦都係要得咗呢個天國嘅異象咯。有呢個異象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咩啊？去按住呢個異象嘅動機。去過每一日嘅生活，讓上帝咧藉著呢樣嘢咧向我哋顯明。另一樣嘢我哋要避免嘅咧就係嗰個懶惰，我哋唔可以咧呢個散漫咯。我哋唔可以散漫，散漫就係咩咧？我哋要啱啱相反就係咩咧？我哋要適當咁樣去殷勤嚇。咁你記得伊甸園都係啦，上帝做咗亞當夏娃，唔係單單叫佢乜都唔使做係嘛？又叫佢治理呢個地方嚇，呢個就係佢一個好重要每一日要做嘅任務。一樣啦，我哋每一日起身有一樣嘢，我哋要上帝幫我哋做嚇。譬如我每個禮拜要翻工嘅，我哋咧就用嗰個時間咧去恢復翻上帝擺喺我哋呢度嗰個嘅身份嗰個事實，讓咧我哋每一日所做嘅都係完成嗰日嘅任務嚇。我哋每一日翻到屋企嘅時候都話主啊，你叫我做嘅都已經做咗啦，我哋要講嘅都已經講咗。所以呢個就係我哋要完成任務啦，我哋唔可以散漫嘅，因為每一日都係我哋嘅任務要去完成。我哋咧完成咗之後咧，就翻去可以喺主裏邊係安息嚇。呢個就係我哋每日要完成嘅任務。跟住有時我哋咧好容易，我哋操練一樣嘢咧，我哋唔好容易發怒，即係發脾氣咁解。我哋揸車嘅人知㗎，揸車嘅人咧就好容易發脾氣嘅嚇。我哋要操練啦，我哋要唔好發怒。好似喺腓立比書4章8節咧，佢話弟兄啊，還有未盡嘅話，凡是真實嘅、可敬嘅、公義嘅、清潔嘅、可愛嘅、有美名嘅，若有什麼德行，若有什麼稱讚，這事你們都要思念。其實人發脾氣就係咩咧？或者發惡嘅時候係咩咧？就係因為我哋冇操練我哋自己咯嚇。我哋要操練一個溫柔嘅心，溫柔嘅心就係咩咧？頭先嗰隻經文一樣啦。我哋要睇到人嗰個可敬啦，睇到人嗰個清潔啦，睇到人嗰個可愛啦，睇到人嗰個德行啦嚇。我哋唔好淨係睇人嗰邊唔好嗰面，我哋咧要睇到人好嗰方面嚇。咁咧，如果睇到人好嗰方面嘅時候咧，我就冇咁容易發脾氣，冇咁容易咧有個血氣喺裏邊。咁第六咧就係我哋唔好負面，負面就係咩咧？我哋好多時都會好苛刻啦，好消極啦嚇。我哋唔好成日消極啦啊！我哋睇一切都係恩典，好似上幾個禮拜講到，我哋有時會喺個風浪嘅裏面，或者喺個嘅苦難嘅裏面。但係知道苦難咧就係咩？上帝有時上帝容許我哋啦，去煉淨我哋啦。有時真係我哋犯罪，上帝咧去指教我哋，所以咧每一切都係睇落係恩典嚇。牧師講話咩？我哋身帶唔到嘢嚟，死都帶唔走啲乜嘢嚇。我哋有衣有食就當知足，所以好重要一樣嘢啦。無論好嘅唔好嘅，都係上帝嗰個恩典嚇。我哋要用呢啲嘢咧做見證。喺個風浪裏邊嘅時候咧，我哋要經過個風浪，我哋靠住主經過嘅時候。呢個就係我哋呢個見證，可以咧去幫助啲將來有需要嘅弟兄姊妹。咁第七咧就係我哋咧就要唔好太過以自我為中心，即係以自我為中心咧，就樣樣都諗咗自己先啦。啊，耶穌基督就係一個好嘅例子啦。佢樣樣都唔係諗自己先嘅，佢諗人先。好似上個禮拜講，佢想去退休會，施洗約翰俾人殺咗。跟住佢哋班門徒去傳完福音又好攰，佢想離開班群眾去到一個地方可以即係我哋有個退休。但係嗰啲群眾咧就跟住佢走咗過去，跟住走過去嘅時候咧就聽佢講道。咁耶穌做咩？繼續咩啊？將個中心點擺喺佢哋嗰度咯。繼續去醫病啦，繼續去行神蹟啦，繼續去講道啦。
咁咧就直到咧日落嘅時候啦，要餵佢哋冇嘢食啦，咁佢就行咗個5餅2魚嘅神蹟。所做咗一樣嘢咧，佢就係咩啊？睇到人個需要咯，將個中心點唔係擺喺自己嗰度嚇，同人咧有同感啦嚇，呢樣嘢好重要，我哋要學習耶穌基督。好似羅馬書話第12章嘅第15節，佢話與喜樂嘅人同樂，與哀哭嘅人同哭。我哋咧又係我哋有異象先做到嘅，我哋有使命有異象先做到。好似耶穌叫人悔改啦，即係嗰班民眾佢都知道佢哋唔會悔改，但係咩都繼續去同佢哋去講嗰個福音，跟住介紹佢自己就係嗰個生命嘅糧。咁第8樣嘢我哋要少做嘅咧就係講閒話啊，我哋英文叫 gossip 啦啊，即係唔好講 gossip 嘅嘢。我哋咧要保守我哋個心咯嚇，我哋咧要多啲去聽啦，但係聽咗翻嚟嘅時候咧，我哋要少啲去傳出嚟嚇。有人講過咩假嘅嘢講3次4次咧就會咩就會變成事實。所以其實有時我哋聽咗一啲説話嘅時候，我哋要分析下先。我哋咧唔好好容易咁樣再相信，而我哋懂得點樣去辨別啦，或者我哋認識嗰個人啦，去了解下佢啦，讓佢呢件事咧就成為我哋一個嘅幫助嚇。咁第9樣嘢好重要咧，就係我哋唔好推卸責任。我哋唔好推責任，即係有啲嘢咧交託咗俾我哋咧，我哋係咩咧？我哋要做好佢嚇。或者我哋有時俾人誣告又好，俾人哋去冤枉又好，都唔緊要嚇。因為咩？我哋知道伸冤在佢嚇，佢必報應。我哋心裏邊咧喺主裏邊要有平安。就好似彼得前書3章17節啦，佢話：神嘅旨意若是叫你們因行善受苦，總強過咩啊？因行惡受苦。行善受苦總比強過係因行惡受苦。所以仲有一樣嘢，我哋知道咧，我哋跟住上帝去行嘅時候，佢係會為我哋伸冤咯。我哋唔需要心裏邊有唔平安，或者睇到啲嘢嘅時候咧，我哋睇唔過眼嘅時候，我哋將呢樣嘢交俾主，讓主咧為我哋去伸冤嚇。咁最後就係我哋個説話咧要清潔啦，我哋要分別為聖啦。我哋個口裏邊唔可以一方面咧又要稱讚上帝、讚美上帝，另一樣嘢咧就講一啲即係唔好嘅説話，講一啲髒話嚇。就好似一樣嘢啦，我哋要講一啲造就人嘅好説話嚇。啲新嘅果效係由心發出嘅嚇。所以咧，我哋個心有啲咩嘅時候咧，口裏邊就講出嚟啦。所以如果我哋心裏面有污穢嘅時候咧，我哋講出嚟嘅説話咧，都係一啲污穢嘅説話嚇。所以我哋要有時我哋個我哋講生活嗰個改變啊嘛，今日生活嘅改變或者個醫治啦嚇。好重要一樣嘢就係我哋有啲習慣嘅嘢，我哋要改咗佢咯嚇。我哋先睇到上帝嘅愛啦，睇到個使命啦，同埋咧我哋有一個健康嘅教會嘅生活。咁呢啲唔好嘅壞習慣咧，先至可以咩一咁樣慢慢得到醫治，就喺你個7個現場裏邊去活出嚟咯。我要先睇到上帝嘅愛，第二就係被嗰個異象去吸引，第三咧就係要過一個正常嘅教會嘅生活。用呢樣嘢咧，成我哋嗰個生活個醫治係同傳福音有關。呢個就係今日嗰個新得到醫治嗰個好重要嗰個信息。所以我哋個環境都要控制啦嚇。我唔知大家屋企會唔會播一啲好世俗嘅音樂嚇？我哋多數都係會聽一啲聖詩啦，係咪啊？或者會聽道啦，或者我都好少睇電視，我發覺除咗睇新聞之外，其他都冇咩好睇。亦都係睇我哋去咩地方啦嚇。我哋去一啲唔好係一啲即係好飲酒啊，或者一啲好娛樂嘅地方。然後我哋去一啲安靜啦，同聖徒相處嘅地方。去一啲地方可能個音樂比較靜啲，唔好太多噪音嚇。嗰個屬靈嘅環境好緊要啦。我哋要常常俾自己一個喜樂嘅環境啦，喺個和睦嘅環境裏邊啦，喺個感恩嘅環境，嗰個氛圍係好緊要。同埋咧，我哋有個盼望嘅環境。咁今日就講到嗰個生命嗰個醫治啦嚇，讓我哋咧藉著唔好再喺嗰個混沌嘅裏面，而係真係要明白上帝嘅旨意啦嚇。常常咧要珍惜光陰啦，唔好做糊塗人啦，唔好醉酒啦，唔好放蕩。咁咧常常被聖靈充滿，同一班咧清心禱告嘅人喺埋一齊。所以好重要3樣嘢咧，大家記得就係咩？我哋個身份係蒙愛嘅，第二我哋嗰個生命係有使命嘅，第三就我哋有教會嘅生活。
咁所以譬如我哋喺真係有肉體上高啊，或者呢啲唔好嘅嘢，我哋咩慢慢藉着呢3樣嘢，我哋咩得到嗰個醫治，越嚟咧越開心啦，越嚟咧越有能力啦，同埋越嚟喺主裏邊有平安。咁讓我哋個生命咧得到醫治，唔係再喺嗰個混沌個裏面，而係咧我哋真係有目的嘅，真係咧唔係靠肉體，真係靠聖靈，常常咧去活出上帝俾我哋嘅心意。好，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咁多，唔該。